邊度有海啊？而家好味。我呢啲。我呢啲。獅喺邊度啊？成隻獅？水上喎，媽媽。係喎。呢個係咩？呢個係咩㗎？吊片。Squid 係咪？章魚。你個2歲幾？多親魚。我唔驚㗎，咬人㗎。Octopus。係咯。呢個係 octopus，呢個係 squid。呢個咧？鹹魚叻，我記得咯喎。啲小朋友中意學。呢個咧？呢個係蝦米。蝦米係蝦米。哇 ！BB 蝦都有啊！即係仲細過吉澳仲細喎。哇！好香啊，真係好香。多春魚。係啦，多春魚。爸爸咧？第一個你睇下。喂，爸爸，爸爸度。你睇呢個咩嚟嘅？哇！咩嚟㗎？Sham 嚟㗎，好細個係咪啊？係啊，蝦蝦嚟嘅。呢度，爸爸抱你睇啦。邊度啊？呢個咯，係咪啊？哦，好細隻啊！係咪好細個啊？呢個咧？呢啲係魚嚟㗎，你知唔知啊？爸爸俾一個你睇下。係咪魚啊？魚嚟㗎。真係好香。知唔知啊？